收睇亞斯達克財經新聞，我係關詠欣。今日好高興請到六福財務總監羅天福先生接受訪問。羅生你好。你好。咁首先想問翻啦，咁近日集團就配股集資，咁集資額係超過10億嘅喎，咁係咪有啲咩擴展大嘅咧？我哋集資額有超過10億冇錯啦，就個用途咧多方面嘅。咁啊，第一咧就係話我哋要擴展我零售網絡啦。主要市場就喺中國大陸啊、香港啊、澳門啊、新加坡啊咁樣。咁當然唔同地區會有唔同嘅分店嘅數字。咁啊，另外咧就係自由行咧，佢哋要求咧就越嚟越高。咁啊，而家要買嗰啲鑽石咧，一卡唔夠，要兩卡、3卡、4卡咁樣。咁所以變咗我哋都會用呢啲集資所得嚟嘅款項咧，就會將我哋嘅存貨咧提升，務求咧可以咧做多啲生意，亦都配合到消費者越嚟越高嘅要求啊咁樣。好啦，咁啊另外咧，我哋又會打算喺我哋而家番禺嗰個廠房嗰度咧，就再作出嘅擴充，去興建呢個第2期嘅廠房啊。務求將我哋呢個廠房嘅生產力咧，將佢加倍。其餘嘅資金咧，我哋都會作出一個準備嚇。咁有需要嘅時候咧，即係當然我哋唔排除話可以作出適當嘅收購合併嘅活動。咁但係目前嚟講都未有具體嘅計劃。咁最近就有同行嘅產品喺內地被驗出含金量不達標啦。咁我想問六福係採取咩措施去維持產品嘅質量咧？同埋有冇計劃趁住呢個機會去搶佔對手嘅市場份額咧？譬如喺國內市場咧，每件貨品我哋都會測檢嚇。咁啊，但係另外我哋喺國內亦都會委託咧國家啊，或者係省級嘅檢測單位咧，同我哋咧每件貨品咧進行一個檢測嘅。咁所以喺質量方面咧，我哋都可以講叫有雙重嘅保證。同行事件發生之後，有冇話客多咗？近排都係一個節日嘅氣氛啊嘛，而家即係大家都準備聖誕節咧。咁實際上我哋客流都係多咗嘅。睇翻今年頭10個月啦，內地訪港旅客人次已經高過舊年全年嘞喎。咁加上國內市場嘅增長，咁保守估計呢個良好勢頭可以維持幾耐咧？當然我哋就希望咧呢個所謂良好勢頭咧就繼續維持落去啦。咁但係當然會好視乎嗰個經濟個發展如何啦咁樣，因為我哋考慮好多因素嘅。宏觀嚟講，譬如話嗰個美元嘅走勢啊，金價個波動啊，股票市場好嘅時候，有啲人又會有獲利多咗啊，或者地產市道活躍，又會有多咗人獲利啊咁諸如此類嘅情況之下咧，會多咗錢咧，就會去買我哋啲所謂奢侈品啊咁樣。睇翻人民幣持續升值啦，又會刺激內地客嘅消費喎。其實而家內地旅客嘅平均消費單價係幾多咧？同埋你點睇個上升潛力咧？嗱，如果睇嗰個內地旅客喺香港或者澳門嗰個市場咧，我哋可以睇嗰個所謂銀聯卡使用嗰個資料嚇，因為咁咧就根據過去嗰半年嘅統計咧。我哋嗰個平均嗰個單頭咧，係用銀聯卡嚟消費咧，大約係7200蚊嘅嚇。咁而呢個數字咧，其實比起1年前同期比較咧，都上升咗大約係超過20%咁樣講啦嚇。咁所以即係反映到咧，就係國內嘅遊客咧，佢哋嗰個消費力係強咗，亦都好可能係。同呢個人民幣嘅升值有關啦，亦都要譬如話國內嗰個整個 GDP 嗰個百分比咧，亦都係一個即係高位數嘅增長。對於珠寶嘅需求咧係越嚟越大嘅嚇，因為要考慮翻咧就其實個珠寶市場咧我相信係開放咗嚟講咧都係幾年嘅，亦配合翻即係中國經濟發展咧咁即係中國人民對於呢個奢侈品嘅需求咧越嚟越大啦。當然唔係淨係珠寶啊，就其他嗰啲高消費品咧，佢哋都需求就大有增加。例如啲名車啊咁樣，係名牌手袋啊咁樣。咁當然要襯翻起呢啲咁名貴嘅嘢咧，就當然係要購買翻啲高檔啲嘅珠寶咁樣。睇翻而家本港市場咧，其實係佔集團總收入超過70%嘅喎。咁其實而家內地嘅消費都逐漸加強啦。你覺得集團會唔會為呢個內地市場佔營業額嘅總比重新設定一個目標咧？基
基本上我哋要睇咧兩樣嘢嘅。嗱，首先我哋嗰個香港市場咧，嗰個生意額咧已經佔咗大約80%到嘅嚇。但係咧就係我哋再睇落去咧，香港市場呢個生意額咧，其實有相信有50%到60%咧係來自嘅中國遊旅客嘅嚇。咁嘅時候，如果中國旅客佢繼續喺香港增加消費嘅話咧，咁呢個百分比咧基本上咧就係會繼續保持。而我哋睇翻中國內地嘅總收入，其實佢佔我哋嗰個整體收入大概係18%度咧咁樣。咁呢個數字會唔會提升咧？咁樣就有視乎咧香港市場或者澳門市場嘅數字會唔會繼續增加？如果佢係增加嘅話咧，咁基本上大家百分比都可以係維持即係咁上下。咁頭先你都提過啦，嚟緊係聖誕同埋新年檔期咯喎，咁你預計呢啲檔期嘅銷售情況會係點咧？每逢節日咧，我哋生意都會做多啲嘢咁樣。咁如果就係回顧我哋最近呢2個月嗰個銷售嘅走勢咧咁樣，咁我哋就都可以預測下，可能係喺呢個聖誕檔期咧，就係比舊年嘅聖誕檔期咧，可能會即係同店銷售增長咧，可能會有1-2成嘅增加嘅嚇。咁但係就我哋要記得咧，其實上一年嗰個聖誕檔期嗰個消費數字其實已經係好高位數字，所以如果再喺呢個高位數字上面大幅增加咧，就即係似乎係比較難啲。咁金價持續上升啦，你覺得點樣影響客人對金飾嘅需求咧？睇翻近呢2個月嘅數字咧，我哋發覺嗰個對於個金飾嘅產品嘅銷售咧，如果係同店銷售嚟講，如果講嗰個重量計啊，即係唔計嗰個價錢咧，都有超過1成嘅同店銷售增長嘅。咁即係話咧，就算係金價喺今天嚟講係咁高嘅水平咧，我哋嗰個金飾嘅銷售嘅數字咧，都係冇點樣減嘅。咁即係話咧，市民對於嗰個黃金產品嚟講咧，嗰個即係喜愛嘅程度咧，係即係唔會因為金價嘅高位咧而減少。喺個投資嘅角度嚟講咧，事實上因為而家嗰個整體經濟氣候咧就唔係話太理想啊，因為又通貨膨脹啊，美元嘅走勢又變咗又比較弱一啲啊，咁時候咧就多咗人咧就去投資呢個黃金產品嘅。除咗金價上漲之外咧，其實人民幣升值都已經係一個趨勢嚟㗎啦。咁睇翻集團上半年咧有近545萬嘅匯兌收益，但係黃金交易衍生虧損咧就超過2300萬喎。咁集團有咩解決方法咧？本身呢個所謂黃金交易嘅匯兌嘅損失，其實係一個套戥嘅結果嚟嘅。首先我要解釋下咧，就係我哋本身嗰個足金嘅存貨咧，我哋係會作出咧適當嘅套戥嘅。而你剛才提嗰個2000幾萬嗰個虧損嘅數字咧，係純粹係話我哋喺個套戥嗰個安排上面產生嘅。因為咧，我哋個套戥嘅方法就叫沽空，我哋就喺嗰個金融貿易場嗰度咧就係沽空。咁變咗，如果金價上升嘅時，我哋會產生虧損嘅。但係我哋只係套戥咗大約係20%嘅啫。咁換句話説，即係話咧，另外嗰80%係冇套戥嘅咧，我哋係得益嘅。咁即係相對嚟講，其實係我哋因應嗰個金價上漲嘅時候咧，我哋係有即係可觀嘅收益嘅，本身係遠超過咧呢個你剛才提嗰個2000幾萬嘅虧損嘅。咁啊喺大約係6年前度咧，我哋就將呢個套戥嗰個水平咧，將佢下調到30%，係因應嗰個金價咧就越嚟越強啊。咁啊到2年前咧，我哋將佢咧下調到20%，係因應大家都知道而家個金價係好強勢啊。所以我哋都係會不時咁檢討我哋嗰個套戥嘅百分比嘅。咁除咗人民幣同金價之外，其實本港嘅租金咧都係持續上漲㗎喎。咁我想問集團有冇計劃買更加多嘅自置物業嚟保值咧？如果係買個自置個鋪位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地產投資嘅決定嚟嘅嚇。
而我哋係做經營呢個珠寶零售點咧嚟講咧，我哋就係會考慮到嗰個租金嘅成本佔我哋個生意額係幾多啊咁樣。咁如果回顧翻過去一兩年嘅數字咧，嗰個租金佔我哋嗰個零售生意額咧，只係4%到5%到嘅啫。即係我哋認為呢個咧都係一個可以接受嘅水平嚟嘅。咁就當然啦，你話係去自置鋪位嚟講可以避免加租咁樣。咁但係本身係咪我哋應該去投資地產項目咧？呢個似乎係另一個商業嘅考慮嚟嘅嚇。所以我哋就喺目前嚟講咧，都未有自置鋪位嘅。咁講開開支啦，未來集團會唔會提升呢個宣傳費用同廣告開支咧？同埋睇翻集團有3300個員工，薪酬成本有冇壓力咧？嗱，先講嗰個宣傳推廣費嘅方面咧，我哋每年嘅預算咧，大約係總收入嘅1%嘅。如果睇翻過去嘅數字嚟講咧，我哋嗰個實際支出數字係低過1%嘅宣傳推廣費同呢個銷售額嘅對比嘅咁樣。至於話喺薪酬嗰方面咧，如果係講翻嗰個基本薪酬嘅加幅嚟講咧，我哋就董事會都有個決定，就話來年嘅1月1號咧就會咧係將呢個基本嘅薪酬咧就係調整咧，大約係5%嚇。咁當然呢個對於我哋嗰個銷售成本嚟講咧，壓力係有限嘅啫嚇。因為如果相對睇翻過去嗰啲資料咧，就係嗰個銷售額嘅增長咧係有雙位數字啊嘛嚇。咁如果薪酬只係增加咧單位數字嚟講咧，應該就係可以充分咁抵消呢個增長㗎啦。時間差唔多啦，咁今日多謝晒羅生接受我哋訪問，歡迎收睇阿斯達克財經新聞，拜拜。